F video。啱啱頭先起咗身，然後直接換埋衫，刷埋啦。今日好快整埋啲嘢，係因為我唔想嘥時間，同埋我唔想坐喺度就算，因為我驚有啲嘢唔記得咗就冇執到，所以我而家所以我直接去執，係因為我唔想唔記得咗咯。所以而家記得翻嗱，轉頭游水嗰啲嘢我都準備好，但係呢個泳鏡咧，嗱，俾你睇下。好啦，我而家執埋啲嘢先。嗱，呢個嚟緊比賽嗰啲，即係財富啦，仲有嗰啲爽粉身份嗰啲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個賽鏡，新嘅賽鏡頭啦。我轉頭會試用嘅啦。我轉頭訓練嘅話，所以今日咧，今日可能係晏晝游，但係我暫時唔知啦，等教練安排。所以今日呢個賽鏡我會直接去試用，因為嚟緊比賽啊嘛，我帶咗幾個泳嘅賽鏡。所以點解今日嘅賽鏡咧？呢個就係日本製造，而且係去比賽㗎嘛呢個。但係睇下呢個先，呢個就係通常訓練嗰個嚟嘅。等一陣啊，呢個就係我訓練嗰個泳鏡。嗱，呢個啦，所以我帶住呢個嚟訓練。如果呢個 OK 嘅話，我可以試下帶呢個。但係今次又帶翻呢個，係因為今日都係訓練嘅時候，所以今日都帶翻呢個嘅。應該我諗一個就嚟比賽先開始用咯，唯有。所以我今日帶住呢個泳鏡咧。好啦，咁我就拍住咁多先。咁我轉頭落到去咧，我落到去再影過啦。如果食飯嗰陣，如果我食早餐嗰陣冇影到咧，就為咗算啦。因為我不嬲呢排都唔得閒，因為要執嘢，要準備定嗰啲集合時間，所以我就係咁諗。點解冇成日影到？係因為我要去應應翻呢個時間。好啦，咁我就食早餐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啱啱食完早餐，今日應該都要游水咯，好似今日朝頭早，所以今日就咁多先。咁轉頭翻泳池再影啦，因為轉頭都朝頭早要游咯，唔係晏晝。好啦，咁多先，拜拜。好啦，啱啱頭先食完飯啦，跟住翻嚟房間啦，就直接休息下啦。然後差唔多4點我就準備沖涼啦。沖涼今晚就多落去食飯，所以依家都休息時間輕鬆下咯。同埋依家冇乜嘢做，咁就都有時唔得閒嘅，所以今日嘅片就比較短咯，比之前嚟講。之前搭完飛機過嚟係比較長，但係今日就有啲短啦，所以我就唞一陣先，留翻起咗身啦，做完咁多嘢先再影啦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準備落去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呢度未開喎，咁啊等下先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我食埋啲嘢，我轉頭有時間翻咯屋企，唔係翻房間再影過啦。或者速度再影啦，好啦，拜拜。